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利亞特直播。我係 NG， 我係咩啫？燈神又翻嚟，的士陳喺度。今次啊咩，你燈力真係證明得好強勁啊！真係犀利啊！嗱，我哋話之前嗰啲嘢全部當粉筆字咁樣抹晒㗎啦，抹晒之後由頭嚟過嘅，真係一個 round 就已經拋離咗我哋啦。一陣間我哋喺波冧推介嘅時候，我哋再講講我哋個榜啦。咁但係本來咧我就想講利物浦對曼城嘅呢一場波嘅，呢場真係話題之作啦，好多嘢要講啦。咁但係新鮮滾熱辣喎，曼聯又啱啱咧就打咗個和，咁啊4連勝之後咧就係啦就。窒咗一窒，咁啊剪唔到頭髮嘅，咁呢場波都幾好睇嘅喎。阿 Matt 你講先啦。嗱，先講翻再上一輪嗰個比賽先，對熱刺2-0。係啦，其實嗱係咪啊？我都話斯加唔係係斯龐塞，斯加敦。唔好亂講嘢嗱，認真講嘅，羅美路係有少少魯莽。主要係打少個，所以先造成呢個咁嘅局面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嘅，都應該有得打。同埋一樣嘢，卡域克已經話咗俾人聽，你10個打11個係贏到，唔係打和或者輸噶。嗱，呢個部署鐵桶，人哋咪搞掂咗咯。係啊，幾好。迪斯又入波，石斯嗰臨尾仲要救主，大佬幾靚啊，絕殺啊，90幾分鐘啊，成日係咁入波添啊！而家石斯哥。咁呢場波老實講，熱刺係除咗嗰個波魯案之外，其實佢都算守得好實淨，即係佢寧願全部啲波實淨，清走佢算啦，即係唔同你玩咁多花巧嘢啦。攻唔到就攻唔到，冇辦法，真係冇辦法。但係再落去韋斯咸嗰場咧，有啲運氣成分嘅，我亦都冇登死自己隊波。韋斯咸真係嗰個好有客啊！的士好似今日有啲嘢講喎。係啊，近場韋斯咸都係打得好嘅，都韋斯咸都唔想降班啦，大佬。有邊一隊波想降班？除黃隊之外，即係都係講一句説話：有頭髮嘅有邊個想做？係咪？邊個想做？嗰個剪頭髮嗰個，唔係喎，嗰個唔係喎，而家剪唔到頭髮喎。其實臨尾石斯哥又係咁樣90幾分鐘入波，真係犀利啊！呢下呢好靚呢個波，冇嘢好講啦。係啊，佢近住係球不着地就啤埋去就入啦，一踢落去零合贏拜仁嗰場咁好似，哇都似，即係都好多年前喎，99年嗰時嚟㗎咯喎。但係講翻轉頭啦，曼聯咧嚟到對住韋斯咸呢啲即係咁有蝦嘅球隊咧，係有少少老鼠拉龜嘅。咁見到佢嘅控球指數係高少少，咁但係咧就反而係比較有效率嘅攻勢，都係韋斯咸做到出嚟嘅。曼聯咧落後咗1球之後咧，其實有幾個韋斯咸嘅呢個反擊都其實幾入肉嘅喎。聽聞你好似讚收縮水啊，嗱係啦，呢場波之前我哋都睇到啲新聞咧，就講話卡域克唔係太中意收縮水嘅。佢認咗嗰啲。係啊，佢覺得收縮水唔係好夠班。佢又唔夠硬淨，同埋佢淨係得個腳長咯。佢腳長已經好用㗎啦。佢覺得因為喺佢嘅4後衞當中，佢唔啱佢用。同埋佢唔夠實淨啊！但係如果你始終英國人啊，覺得約羅呢啲唔係好夠硬。係啦，你如果比起希雲呢啲，其實希雲就硬淨，但係就冇速度。哇！即係你好論盡咯，比較。即係你比翻好似 Phil Jones 咁，譬如中斯啦，我講其實近年曼聯嘅後衞最慢嗰個嚟叫做，但係佢都係快過去嘅時候。都快過希雲。係，都快過去。咁卡域克喺後衞嘅選擇其實真係唔多。好啦，但係我讚收縮水就係韋斯咸做咗2個反攻啦，都好入肉㗎，都俾佢咧衝到翻嚟啦，係俾佢難咗嘅。如果唔係拉文斯個頭係係啊，就如果拋離到2-0就好難搞啦。韋斯呢一分好難攞啊！真係好硬淨，佢真係同你拼下的士都話，佢擺明係拼你㗎啦，仲諗咁多做乜鬼啊？係咪先？攞到呢分問佢應該開心㗎啦。咁但係攞到1分，我覺得我真係冇登死自己隊波。你又冇，你係我嘅福氣啊！你有冇提供到呢個波打？點解我特登唔提啊？因為我就唔想搞死隻隊波，我而家放翻出嚟得唔得啫？你而家寫逆轉逆根經試下，係啊，得唔得？呢樣嘢根經新一個呢啲係燈神嘅奧妙之處，你哋係估唔到嘅。神自然都係人，不過人係一個人，如果能夠控制到自己嘅所有嘢嘅話，嗰就係神，慢慢可以接近神嘅境界啦。好啦，嗱，曼聯咧我就即係暫時都唔再講住啦。不過剪唔到頭髮就留多幾場先啦。即係我都唔明點解啲人剪唔剪頭髮到咁多人會關注啊嚇！
不如咁樣啦，各位觀眾，你哋關注多啲我哋啊，因為我哋都係真係好實幹型啊，都好努力嗰啲，同大家分享所有嘅資訊啊，係啦，係啊，咁係啦，呢個時候又係都賣下廣告啦，你哋真係俾多啲 like 我哋啦，同埋咧就介紹多啲朋友都一齊睇我哋呢個節目，subscribe 啦。因為最近都有朋友同我講，你啲鬥嘴好鬼過癮啊，係嘛？即係幾搞笑啊！話我哋唔係數據分析，但係我哋係實事實幹咯。啊，係，總之我哋努力啦，我哋好努力嘅，我哋有時未必做得好，但係我哋先而家，我梗係講利物浦啦，啲話題之作嚟噶嘛。嗱呢場波嗱，係啦嗱，打之前咧，我就話利物浦有機會贏呢場波嘅，咁有啲部署都 OK 噶啦。嗱，上半場係俾曼城係控制晒成個局面，係俾人撳住嚟打嘅 ，OK， 我都覺得係 OK 嘅。到下半場啦，呢個蘇布斯利嘅呢個真係〜哇！神奇頂級超卓嘅呢個球真係靚到不得了，呢個波好鬼靚，係啊！真係我睇，其實我有少諗起卡路士以前嗰個咁嘅波，係真係似㗎，真係似㗎，因為佢腳趾尾拉西㗎，拉西仲要插柱啊，係啊，因為曼城佢排嘅人牆咧，佢排咗兩個啫嘛，係啊，佢係喺佢中間，佢係喺中間嗰度咧漏翻空少少，就係預你射嗰邊嘅話咧，龍門就可以救到，但係咧佢腳趾尾拉西咧。就係喺個中間位嗰度過完之後，再飄翻去埋柱邊。咁所以多羅馬咧就係烏極都唔會烏得到呢球波噶啦，掂到。即係企喺度望。佢企喺度望。佢自己都望。哇！呢個波咁靚。好靚啊！佢已經係叫做邊場莫及。係佢係靚過阿仙奴，即係靚過係季初贏阿仙奴嗰球波。都係即都係。都係40碼，唔好講阿仙奴啦，得啦，總之我哋都唔使講阿仙奴噶啦，攞硬冠軍嘅，使乜講冇意義嘅。即係 book 巴士、book 遊艇、book 靚女咯，係啊，book 埋潛贏唔到曼城咯，book 埋潛水艇添啊！嗱，佢70分鐘嘅時候已經領先一球，然後先縮啦。嗱，呢一個主意其實本來 OK 嘅，本來 OK 嘅，喂。你如果係一開波就贏嘅，即刻縮嘅，你就算把啦，你死緊啊！70分，但係70分鐘都 OK 嘅喎，呢個諗法，呢個諗法係 OK 啊，但係你做嘅嘢唔啱啊嘛，你都唔換翻啲人入嚟守，你用翻呢啲皮兵喺度守，咁啊唔掂啦。嗱，第一樣嘢，我覺得蘇布斯利係攰嘅，係好攰啊，蘇布斯利。但係真係陰功啊！你真係玩蘇布斯利，真係玩足90分鐘，你臨尾都要佢去撲翻去回防嗰下先慘啊嘛！我都講過佢會用到係好盡嘅，我冇吹水啦。嗱，明顯㗎啦，即係我之前都話蘇布斯又踢又襲啊，出事啦！你明知夏蘭特咁難防守，點解你唔換一個有幹勁嘅入嚟？江拿迪嗰日都已經盡晒啦，雲迪克又發緊夢。係我哋而家講卡雲南斯啦，唔單止我講卡雲南斯啦，係成扎利物浦 fans 都係講卡雲南斯，到啲記者都講卡雲南斯，到佢哋喺史諾面前都提翻呢件事嘅，史諾都係無動於衷。你應該出張圖，某個師傅出事噶嘛，係啦，出事噶嘛，我會出㗎，會出啦，出事噶嘛，咪出事咯而家。咁嗱，你本來70分鐘領先一球，你去打縮嘅。本來係一個 OK 嘅諗法嚟嘅，但係你真係你 interpret 出嚟係唔好啊，非常之差 ，everything is wrong。咁冇辦法咯，咁咪輸咯。咁嗱，蘇布斯利又要做翻罪人啦，你唔好話佢罪人啦。有時佢鮑魚為，真係佢根本都攰到係啊，佢都係啦，乜都搞佢。好啦，到12碼嗰球，好多人又鬧阿里臣。呢球波我睇翻重播，又重播，再重播。可比可唔比，冇辦法。可圈可點啦，又係啦，冇辦法㗎啦。咁而最尾嗰球波真係好好笑啊！點解呢個波最後咧係連阿艾利臣都衝埋出嚟搏頂頭錘，已經好慘㗎啦！見到佢都講過説話，係你搏唔入呢球波，你搏唔入就真係佢已經企咗喺度，唔係企到㗎，佢跪喺度真係跳樓都唔係啊！真係算啦。仲有，但係蘇布斯係同你去追，佢同你追唔緊要。我哋都講咗句説話，我哋踢邊領啊，打機都會雙腳鏟掹衫仲乜鬼啫？你明知夏蘭特咁大隻，嗱，你雙腳鏟咧你就停3場，你而家掹衫咪停1場。我寧願休息好過。喂，你擺明都要用我㗎啦，同埋輸緊嗰球，輸緊㗎啦，係輸緊㗎嗰球真係，好笑，但係你真係好好笑，佢掹完啦夏蘭特之後，但係掹翻佢。咁所以最後呢個波真係判唔入喎，咁好多人就話：點解呢個波會吹翻轉嚟？點解唔俾得益咧？冇辦法㗎啦，嗱，因為咧本來就俾咗得益嘅，
係俾咗得益，係因為蘇保斯禮掹夏蘭特嘅時候唔吹，俾完得益。夏蘭特先至犯規咁，所以冇辦法呢個波係啦，呢個波就點都唔可以判入㗎啦。都有啲戲劇成分嘅，點都係。啦，咁我亦都相信係所有世界上所有嘅球證咧，都會有讀過呢一部分嘅球例㗎啦，係啦。咁雖然就話冇案例出過嚟，但係如果係佢哋係喺讀球例裏邊咧，都應該知道係點樣去比法㗎啦，係啦。你俾完得益之後，攻方再犯規咁，我點都冇辦法俾呢個波入嘅俾你啊！每一年佢哋都有更新，因為有朋友做球證嘅。係啊，佢哋有冇一年咧係得益？嗱，你朋友做球證㗎，咁佢有冇真係落場㗎？有。佢係咪次次都帶埋佢嘅呢個娘親落去球場㗎？一定㗎！我同你講，我一定。我識過某幾個香港球證咧，佢哋都係話要帶埋阿媽啊、老豆啊、全家嘅仔女出埋嚟㗎啦。係咯，佢哋都話合家歡場合，咩合家歡？唔知咁簡單啊！18隊出埋嚟嘅。係啊，真係犀利啊！即係其實係唔係呢啲咪事少咯，呢啲咪事少聽啫嘛。但係有時真係啲人真嚟料啊嘛，你真係所以要練埋拳腳㗎。走埋嚟兇你㗎。係啊，咁佢有冇練拳腳啊？佢好在。佢跟你學啦。喂，咁呢個佢哋都話其實得益條款咧，有時係難睇嘅，同埋喺12碼方面咧都係好難睇嘅。係有時係真係好灰色地帶嘅。而家叫做有 VAR 啦。就算即係 VAR 都冇用嘅，其實冇用㗎。其實唔係咁容易睇嘅，佢都話係你做乜成日畫個框啫？咁冇用㗎，冇意思㗎。其實判嗰個先係最主要嗰個，因為你 out 係冇用。佢冇答案，佢都會叫踢包波俾佢投。係佢都係俾球證㗎，好少少啦。只不過係幫助協助分析呢件事啫。最幫到都係門線技術嘅啫，VAR 唔係幫到好多嘅。係啦，咁呢個即係球證部分我唔講，因為我哋都唔係一啲專業嘅球證方面啦。咁呢啲我稍後我有機會我請佢上嚟，有時同我講少少啦。係啦，嗱，佢上嚟就唔使帶屋企人上嚟啦，一個人上嚟得。喂，我哋講翻阿仙奴啦，阿仙奴贏喎，係贏呢個新特蘭。雖然都係贏3-0，同阿啲資深所估計嘅完全一樣喎，不過佢又冇提供個波膽啦。但係贏3-0就冇想象中咁一面倒嘅。你點睇？好難打喎！你認為咧？佢開頭其實開心嘅，即係阿迪達肯。你贏3-0就開心啦！肯出即係又 keep 翻出哈弗斯啦，今日搭耶穌，咁啊托沙數哥係啦，咁啊出單車啦，單車路啦，沙吉可能休息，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啊！咁又 OK 嘅。係啦，咁啊佢都要俾人休息啊。係啊，要休息輪換嘅。咁啊，成場咧卡拉費奧利就多手多腳啦，攞咗個牌啦。咁啊，整體嚟講對新特蘭，咁啊學阿 NC 話齋啦，冇咗差加嗰邊就中門大開啦。咁係真係越容易咧，一嘢就劏入去啦，咁就劏到正你嘅中堅就要受壓啦。即係叫做。係你話齋，咁啊開頭上半場係真係覺得感覺上亦都有老鼠拉龜嘅感覺嘅。咁啊，可能下半場有啲變動，咁啊變成入波蘇比文迪整翻球。第二波撞柱再入撞翻去嗰邊柱入嘅，咁啊靚波啦，咁啊起碼唔使罪人先啦，場兩場有一球傳翻轉頭，有一球啊撻撻地，咁啊俾人罪人啦。咁啊兩球咧，唔該你啊，基利斯上身，基利斯有波入咧係開心嘅，因為對弱隊其實真係要入波咯，佢唔係佢真係做唔翻佢攞唔到信心。係啦，而家約基利斯又嗰個腳風又好似好翻啲啦。聽講話唔知咩100蚊約定嗰啲係啲咩時候？如果約基利斯喺英超今季入到13球波或以上，咁咧我就贏啦。咁我贏嘅啦，咁100元啦。但係我哋要提翻一樣嘢，嗱，我哋就互相之間咧，朋友之間考眼光，就請下食飯，鬥下牙膠，請下食飯嘅啫。大家就唔好沉迷賭博，記住呢樣嘢。呢樣真係唔好啊！唔好，傷身㗎。係啊，咁啊係咯，咁啊到我贏咯，我贏咪贏100蚊咯，或者你請我食餐飯咯，你自然揀一樣咯。但係你請我食餐飯咧，係一定要多過100蚊嘅。我一定請緊我啦。唔會啦，唔係因為哈弗出翻嚟咧。成個發作用係唔同晒嘅，因為其實佢都想豐富咗個前場。佢係啊，你而家約基利斯都着數咗啊！你睇下，即係我睇到哈弗嗰個作用咧，其實係大過沙卡。係哈弗最犀利一樣嘢係佢可以背門停球，同埋佢嗰啲 aerial 真係爭贏晒嘅。佢個視野真係同埋一望，喂，我唔係淨係得去邊，
佢係有好多可以回後啊、打對角線啊。其實你見沙加冇打對角線㗎，佢唔識呢樣嘢啊。所以我其實欣賞夏維斯嘅。當約基利斯再翻出嚟嘅時候，佢多咗好多唔同變化。佢個 flow 波去過頭，係啦，你走入去又係呢啲。嗱，你本身係唔好，你諗住佢啊係會幫你咧就承擔晒入球嘅呢個責任。唔係嘅，佢唔係做呢啲嘅，佢唔係做呢啲嘅。assist 度係啦，但係佢喺度做二傳啦，佢喺度停球啦，佢喺度爭贏呢個制空權啊，係非常佢之好嘅，啲頭槌第一點係非常之好咁啊，嘅。當然係好事啦，因為咁就俾啊邊個執第二點啦，就約基利斯執第二點啦。但係如果而家澳隊又冇份出㗎咯喎，如果佢咁打法，即係要有兩三個 plan，佢而家或者我終於諗問到啦，題我啦，可以出嘅，出兩三個 plan 都一個好簡單問題，你寧願出澳隊定係出哈維斯？唔係而家個 point 係，若然有啲乜冇衝突嘅兩個位又。若然有啲隊同你即係知道睇通咗呢個問題，咁佢可以變，即係你出艾斯又好，出澳隊又好，個問題係你變得嚟，你唔好淨係一味澳隊，淨係一味識交右邊，明明前面空㗎嗱，蘇比文迪入咗兩球啦，咁怪都係自己抽啫嘛，咁其實澳隊都係一樣可以自己抽㗎，唔會腳法差得過蘇比文迪。你呢個好似受傷方面，邊個話嗰個咩年郎嘛？美聯絡係啊，去到好似話好㗎啦，完全冇燒到喎。啦，我話係啊。而家有個進展就話好似過完世界盃出咗翻嚟喎。咁啊，呢啲係再要睇。咁俾佢唞下啦，係真係我冇辦法啦。我其實都幾唔好彩嘅，我覺得有一打世盃打唔到。咁冇辦法，啲球員嘅生命就係咁樣。即係係啊，有時有啲球員就幾好波咯，你睇下我唔知點解一到係啊，萊斯又係，萊斯咧慘啊呢個又係我中意嘅一個一到世界盃就傷，容易受傷另外啊！有一個最記得係艾達同阿紐亞嗰條爭得最緊要，10年嘅時候。但係艾達好翻之後都再冇機會同阿紐亞爭啦，佢係沉晒啦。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心傷嘅，即係我覺得德國球員又係咁樣。兩個係20頭嘅時候都係叮當馬頭緊嘅，但係佢傷一傷之後，佢再出翻嚟已經完全唔係嗰回事。但係紐亞就已經係升到上咧世界神台啦。斷腳王嘅邊個啊？卓亮日寶啊！你咪講先，係咯。佢又係慘啊！嗰時斷完一次左腳斷右腳咁樣。都話佢真係大鑊啊！佢真係好係啊，令到全世界嗰度一踢，跟住變咗俾對個友賽中國隊一鏟，哦，拜拜。所以佢而家全心 fashion 咯，佢本身都係 fashion 人嚟㗎啦，係型人嚟嘅 ，OK 嘅。好啦，加埋佢有啲傷啦，咁佢要行出嚟嘅時候咧，即係行 catwalk 行出嚟嘅時候，仲有佢啲 signature walk 啊！喂，你有冇睇過最簡單嘅呢個最近巴洛迪尼啊？係巴洛迪尼啊！呢啲跟咗邊個啊？呢啲係型人嚟嘅。知跟邊個？你講啊。羅唐啊，泰拳嘅羅唐啊，係啦，係啦。如果有睇泰拳嘅就應該知啦。喂，跟靚坤添，知啊，但係佢個即係成日犯上腦筋上嘅錯誤嘅，再學識埋呢個搏擊嘅，我都覺得幾危險呢個人。不過咧就講笑咁講啦，睇翻之前有條 reels 咧，阿羅唐同佢玩拳腳咧，阿羅唐嘅咁高大咧，想掃跌佢掃唔喐，因為真係太大。係啊，好大份啊！大家唔同磅啊。咁再回應翻我哋上集講翻你個 friend 啦，C 朗啊，咁 C 朗咧就已經係冇再罷踢啦，咁而家已經操翻啦。其實我有少少哀莫底心事，即係算啦，唔使太哀嘅又。係啊，唔使太哀嘅，佢都係已經贏咗人生要贏嘅所有嘢都攞晒啦。除咗世界盃之外，你世界盃你葡萄牙算把啦，但係佢所以要贏嘅，佢應該贏得晒。佢能夠攞嘅都攞盡，應該咁講。係啦，咁我哋講講而家嚟緊嘅前瞻啦，咁嗱啱曼聯嗰場就打咗啦，咁而 FA 金我哋都就見唔到曼聯啦，所以咧就嚟緊咩料先？譬如今晚也好，或者呢個週末也好啦，咁曼聯都可以休息下。交嗌係啦，咩聊咩交聊鬼攞命啊！我講真嘅，你唔俾我講真，你邊有咁嘅啫啲人？我就登下你啊，即係可是但你啦。係啦，咁我哋不如講個阿仙奴啦，因為阿仙奴會有2場啦。咁啊，除咗係英超之外咧，係啦，因為今晚會有英超啦，咁嚟緊亦都會有 FA Cup 喎。咁啊，係啦，咁啊的士你講先啦，可唔可以贏晒佢啦？哇！佢都其實今次又要睇下啲調配問題啦。即係你如果OK 對賓福特今晚快車啦，佢主場賓福特作客阿仙奴啦。賓福特都幾旺嘅係啊，嗱最近我都同大家提過伊哥泰亞高啦，場波都有入波，係啊，有好多入波。嗱上一場波就麻麻地表現嘅，上一場波佢係有一球12碼嘅啫，咁但係其他地方就唔麻麻地，有啲沉，有起伏啦，係啊，有啲起伏嘅。
但係喂呢個真係24歲如果呢一個喎。轉到啲係啊會真係有發展係啊，嗱，喎英超而家佢係排緊第2嘅射手榜，咁巴西快啲諗下佢啦，因為巴西可能喂巴西而家大家心目中嘅正選中鋒都可能係古亞嘅啫喎，可能係祖奧柏度嘅啫喎，但係呢兩個都未夠發，都唔夠佢咁旺喎嚇，所以不如真係諗下啦。講，我成日都係記得大哨嘅啫，或者亞祖安。不過嗰啲以前嘅事嚟㗎啦，你而家要接受古亞嘅時代，你要接受祖奧柏度嘅時代㗎啦。而家巴西都係用呢啲嚟做正選㗎啦。唔夠大隻。係啊，不過即係我覺得巴西應該要諗諗呢個太陽高。呢個佢未打過 first team 㗎。打過嘅。 24歲咁佢身高190，佢又有速度又有頭槌，夠大隻。真係犀利啊！令我諗起以前嘅阿祖安奴啊。咁啊變成阿仙奴都係隱憂㗎，你話齋佢對家前鋒咁旺場。咁呢期唔旺，因為上波唔旺嘅，不過日日一個十萬啦。啲嘢咧就有起伏嘅。睇點啊？睇點啊？可能你一場好一場唔好啦，有啲係小時壞㗎嘛。咁都希望睇一場好波嘅。呢場我覺得都係強陣出㗎啦，因為休息得沙加，我估呢場都係沙加正選㗎啦。因為始終夠晒耍家。聯賽都咁啊！聯賽你一定要攞3分㗎，因為利物浦又靠唔住之下，我哋只有6分帶嚟。原來你知利物浦去曼城失分嘅好心理啦！哇，大佬你話贏我見到好多，之後幫人登下佢啦。係啊，我見到好多阿仙奴 fans 喺度鬧利物浦咯，鬧乜鬼啊？利物浦有乜鬼用嘅？輸打贏要。你哋班友真係。咁啊，跟住之後 FA 級對維根嘅，咁啊呢場我諗全部都有維根咁樣好多人聽。哇，維根喎，維根當年嘅英超小強啊，都害死我哋一次㗎，一個又係文家年代嗰時，害到你哋入唔到前4啊！哇，你又嚟啦！你哋係咪啊？你呢個係輸打贏要咯，佢又嚟啦！打過先。因為跟住之後咧，你唔對維根 FA 級咧，你唔休息咧，跟住一跳到又跟住初3羅紅隊阿仙奴。其實都可以俾豬隊休息嘅，因為一路跳落去咧，跟住23號初7咧，熱刺主場對阿仙奴，呢場先惡鬥嘅。我覺得熱刺都惡鬥，你翻去瞓覺啊你！熱刺都惡鬥，冇啦，我都贏咗2-0啦，炒佢啦！你有紅牌啊嘛，嗰場熱刺，你唔好同我講自己係啊！上場佢又輸咗俾邊個啊？紐卡素。哎呀，所以我覺得今場北福特。約基利斯都會入波嘅，約基利斯入波入波，但係就去唔到12強㗎啦。好，想請你食飯咪出聲咯。得啦。咁啊，狼隊同韋根咧，我覺得都係俾主力休息啦，因為你落高啊嗰啲蘇比文迪嗰啲休息下出下落高啦。如果真係唔係買翻嚟做乜鬼打個防中，呢啲唔休息咧，咁熱刺應該都會嘅，佢會肯嘅其實。係啊，同埋後備龍門啦，你都可以出後備龍門㗎。其實拉亞都要唞一唞，我覺得。派教啊，都有啲。我講過俾你聽啊，由聖誕節嗰説話俾你聽，佢開始有啲沉㗎啦。嗰啲派教喺度。我冇講錯㗎，係咪先？係啊，咁又講翻利物浦啦，利物浦嚟緊都會有2場波啦。咁首先就係會對作客對住新特蘭啦。想贏幾難啊，真係幾難啊！新特蘭呢隊波好硬淨，同埋一隊咧就真係好有衝勁同埋好有體能嘅球隊嚟嘅。放得翻出嚟嘅。利物浦之前我講過話，利物浦有一個入波嘅天才波嘅呢個方程式嘅，就係22號仔啦，同埋7號仔，即係域斯同埋呢個阿基迪基啦，踢起咗佢哋兩個之間嘅默契啦，嗰個殺出力幾強嘅。咁啊，無論係你即係你打乜嘢部署都好，只要你放兩條友落去嘅，已經做到嘢㗎啦。但係好似你唔好玩我都真係唔想講㗎啦。即係我都有時會擔心啲觀眾話，呢個 NC 點解次次講利物浦一提到家譜嘅就喺度鬧，好悶啊！你成日講嚟講去講同一樣嘢，其實我真係唔想嘅。不過所以我哋而家係集中想講咧，就係7號仔、22號仔，即係域斯同埋阿基迪基啦。咁馬寶啦，係啦，但係又對住曼城呢一場波嘅時候，又好似呢兩個人咧，又有啲棘棘地。係咯。有人啊鬧阿基迪基嗰個近頂啦，係失機頂歪咗嘅。但係我又唔太介意嘅，因為佢個頭槌不嬲都唔係勁嘅。係啊，佢唔係佢強項嚟㗎。因為而家好多後生仔咧，
啲22、23歲嗰班啊，就算係身高有190以上嗰啲，個頭槌都係唔好之前嘅。嗰個和大馬迪都係啦，唔識點係啦，和大馬迪係係唔識頂頭槌㗎，佢係因為而家大部分嘅青訓嘅球員咧，佢而家係嗰個頭槌嗰個訓練嗰度係少咗嘅。因為呢個係啦，因為係 rules 嚟㗎啦，因為係啊 rules 嚟嘅，因為就驚啲小朋友嗰個係嗰個頭部咧會受影響，因為有好多職業足球員啊，佢哋係年紀開始大嘅時候咧，柏金遜係因為係啦，因為佢哋係後生嘅時候頂頭槌頂得多咧，咁所以就會影響到佢後來中年以後嘅時候嗰個腦部嘅有好多嘢會好多球員有柏金遜病，咁所以呢球波我就唔怪佢頂歪咗㗎。但域斯嗰場真係好靜喎，係域斯好靜嘅，好正。你唔交波俾佢啊嘛？呢一句講晒，如果你係教練嘅，你同啲球員講，你哋如果係清波嘅時候，你交個波俾域斯，等個域斯搞咁就得㗎啦。佢都冇講，係啊，佢一個人做晒所有嘢，咁跟住你哋前面嗰啲就自己去走位啦。喂，佢冇咁做喎，咁所以雖然域斯同埋阿基迪基嗰個係啦，個效果好好啊，咁但係未係好識得用晒嘅。因為一個教練係用才嚟㗎嘛，冇辦法啦。好多時佢濫用咗域斯同埋艾基迪基嗰個拍度，即係上場波我見到你擺明係3個都圍住佢一個，你仲要夾硬逼做乜鬼？係啦，咁同埋對住新特蘭呢場波又少咗個樣樣都做到數布斯嚟，陰公豬呢場波你想贏好難啊！咁會揾邊個頂咧？佢嗰個位右後衞可能會用翻遠藤航啦。亦都可能咧高美斯出得翻啦，遠藤航都有得出啦。係啊，睇情況啦，睇情況啦。佢又唔係好中意用遠藤航，但係遠藤航其實係好做到嘢嘅，無論係即係你替攻做中堅啊，替攻做中堅都得。係打右後衞啊，咁但係當然佢最佳位置係防中啦，佢即係掃檔啊、遮線啊，佢啲防係好好嘅。佢係嚟利物浦之前嘅，都係被譽為係當年嘅德甲嘅最佳防中嘅嗰一季。咁嗱，你有個咁嘅球員，你咁平買到翻嚟嘅，你又唔肯用，嗱高普已經都唔係好常用噶啦，但係都唔夠啊！史諾咧係咁唔用佢咯，擺到佢嘔咗臭添，真係生晒銹添，咁啊搞到有時佢出咗嚟嘅時候都因為佢傷咗啦，係佢凍僵咗，所以反而越做得差咁佢就會話翻俾你知嘅喎，嗱你都明點解我唔出佢啦？你睇佢咁樣，大佬係你搞到佢咁樣啊嘛，真係講廢話，唔係就係咯，佢成日都講嗰啲阿媽女人嘅嘢㗎啦，唔係啊，佢係個男人嚟嘅。咁但係咁樣今季咧都好難會見到阿史諾會俾人炒魷魚嘅，咁都希望樣嘢都做得好少少啦，唔好即係。一路到季尾，我哋忍得咁辛苦咯。應該季尾佢自己起身㗎啦。嗱，我覺得新特蘭呢場咧，利物浦對新特蘭呢場咧係贏唔到㗎啦。我就即係希望打個和我合格㗎啦。輸咧，希望梗係唔係希望佢輸啦。你就算輸都唔會炒㗎，輸都唔會炒教練咁，點可能會即係點可能會想佢輸？但係咁樣倒翻轉頭 FA 級嗰場波，我又估計咧係有機會贏嘅。咁啊 FA 級咧就主場對白禮頓喎，呢個真係因為呢個係一個抽籤抽得幾不利啊！咁啊呢個時候抽着隊都係英超嘅白禮頓。咁但係白禮頓最近係啦，最近嘅狀態又唔係幾好。係啊，咁同埋我又估計咧佢都幾在意啊，阿光頭都幾在意呢個 FA 級嘅，因為如果係利物浦係乜 Q 嘢都冇晒嘅話咧，如果有一個足總杯去揸手嘅話，咁都可能。有機會咧就留到份工嘅，佢又 good job 咁樣。未必啊，因為點講咧？你長遠計，你就算攞到個杯，下一季佢個安排，你唔覺得佢會有改變？係啊，因為嗰個經濟嘅效益係爭好遠好遠好遠嘅。你有得打歐聯，同埋你作為一個足總杯嘅冠軍，所以有好多人就寧願咧，你係乜嘢都冇，但係會攞到個第4、第5。係啊。係啊，咁但係咧，長遠嚟睇，有啲嘢又長遠睇嘅，就話你有杯落手嘅，永遠啲人都會記得。冇錯，係啦，唔記得你攞第3、第4。即係阿仙奴攞飛機杯一樣啫嘛。係啊，啲人咪笑當年咪笑阿仙奴攞呢個杯啊。講嗰啲咩盾斜盾啊嗰啲啊。阿盾就渣啲，但係如果話係聯賽杯啊、足總杯就呢啲 OK 嘅。係啦，咁我哋嘅前瞻咪暫時係講到呢度咁多啦。咁我哋而家去波膽推介，好似話有啲公佈。係啦，波膽推介咧，之前咧，我哋要同大家勸喻一下啦，係啦，我哋唔好沉迷賭博啦。我哋而家俾嗰啲波膽
都係考眼光㗎啦，咁互相鬥下眼光啦，邊話個嘴咁啦。係啦，有時係咪有少少彩頭嘅？你咪話請下對方食下飯啊，飲杯奶茶係啊，飲杯奶茶。咖啡啊，係啊，咁大家聚會一下咁，即係都未嘗唔係一件好健康、好快樂開心就得啦，嘅事。大家真係。係啊，咁又講講啦，我哋而家有眼光榜咯喎，而家獨佔鰲頭啊，有位的士陳咧，因為佢中咗個波膽啦，咁攞咗個3分啦，咁亦都有一個咧係中咗個咧就球差嘅，咁即係譬如係好似係咪嗰場係開咗2-0嘅，你估3-1㗎？係啦，咁所以咧就有1分攞嘅，咁所以咧加埋咧而家的士陳咧就排緊頭啦，有4分，咁我 NC 咧就有1分嘅。咁而家咩都有1分喎，就係嗰場咧費倫天拿幫到你啊！你買1-1，你估1-1，咁就最後咧就開咗個2-2出嚟嘅，咁你有1分攞。咁所以咧而家眼光榜咧暫時咧的士陳係領先緊㗎。咁至於呢個燈神榜犀利啦！嗱，我哋都話啦，之前咧所有嘢都當係粉筆字去抹鬼咗佢嘅，由頭嚟過啦，公平起見啊！點都知第一個 match day 即刻咧就已經拋離晒我哋啦！你使唔使咁犀利啊？一路放咗出嚟啦！你知唔知個燈神嘅威力？追唔到，我真係追唔到你嘅。係啦，因為有2場波，人係搞唔到係啊，真係嘅。嗱，有2場波咧，阿 Matt 嘅心水咧都係完全開晒對家嘅，所以咧就有6分喺手啦。咁而 NG 咧即係我啦，咁同埋的士陳咧都係有2場波咧，即係各有1場波咧係估有勝負分到出嚟，最後咧就打咗和嘅。咁所以咧 NG 同埋的士陳都係得1分嘅啫，咁就已經完全係拋離咗，係俾阿 Matt 咧就拋離咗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又交翻俾燈神啦去講咧，就係今個禮拜佢嘅波膽嘅心水啦。記住留意住啦。真係記住留意住，一定要。我唔係一個標準，唔係標係極標，直頭係極標準。OK 嗱，好，我就而家講翻先 FA 級後勝啊！哇，後勝啊！我好耐冇聽過，好耐冇聽過啦。你隊波咩顏色㗎？咩顏色波衫啊？橙色嘅，因為佢老虎嚟㗎，橙黑間。Yes，冇錯。嗱，後勝對車路士。哇，車仔喎！開個主其他啦，整個3-0嚟睇下車路士。車路士主場嚟嘅，作客啊，sorry 係客其。哇，主其他你唔好真係客其他，客其他就點止3-0啊？4球啦。咩啊？6球以上先至係客其他喎，你冇玩嘢啦，你係咪㗎？其實頭先啲吹水嘅，認真啲先唔玩。認真啲。好啦，嗱真係。開個3-0啦，講真。0-3就冇其他嘅，冇其他嘅。頭先買嗰啲。嗱，講笑啫，講笑啫。佢亦都唔係唔知嘅。我真係玩嘢。喂，有時搞下笑開心啲，輕鬆啲啊嘛。真係要自己攞自己嚟搞啊，真係。搞自己咩所謂啫？總唔知咪食自己咪得咯，係咪先？好啦，然後好啦，夠啦。然後李斯特城作客修咸頓。OK，我覺得修咸頓整個2-1俾我睇下，主場修咸頓贏李斯特城2-1。喂，李斯特城都好慘喎，即係曾經都唔係太多年前係贏過英超嘅，而家就嚟連英冠都保唔住。佢都問問地水㗎啦，有啲驚。其實真係都冇計。咁啊，然後俾多一場啦。我最中意搞嘅科目同埋費倫天拿。係喎，呢個費倫天，你嘅費倫天拿。費倫天拿今次唔開對家啦喎你。因為你要打和，開個和啫，又和。今次咧1-1，又和啦，1-1。對方目 ，OK，係啦，對方目。咁呢個就係我嘅波膽。好啦，到你2位啦。梗係的士陳先啦。嗱，的士陳咧就眼光榜就排緊第一嘅。咁好啦，呢場因為今個禮拜咧就英超就休息啦，咁我俾2場西甲加場 FA 級啦。咁 FA 級咧我就俾阿仙奴主場贏3-0韋根嘅。西甲嗰場咧就基達菲主場對維拉利爾，基達菲係1-2輸俾維拉利爾嘅。OK， 基達菲1-2。係啦，跟住就西維爾，我又 keep 翻住佢啊！主場對艾拉維斯，跟住我係貼2-2打和嘅。哦，2-2 Super。係啊，咁啊到 NC 啦。2場西甲添啊，值得留意下真係。係咯，冇英超睇嘅，咁我哋都睇下西甲啦。咁你睇德甲啊嘛？我係啊，我會睇德甲嘅。我就俾2場 FA 級啦，即係咁啊！呢一場咧就係阿士東維拉主場對紐卡素嘅，咁我就估計阿士東維拉贏紐卡素2-1。
另一場又係大家都好耐冇聽過咩？伯明翰城啊！哇！伯明翰城係啊，係乜好多人都嗰度讀書，好多香港人都嗰度移民嘅。啲靚嘅學校地區讀書嚟。係啊，咁嗰度我都未去過，但係如果都係咪係有如果個假期長啲嘅啲水頭又充足啲嘅，都會嗰度睇下啦。係乜伯明翰城主場對列斯聯啊，咁列斯聯都 OK 穩陣喎，入到波喎，做到嘢啊！係啊，最近就對住車路士啊，落後2球都追得平，咁OK， 我又覺得列斯聯又會贏嘅，咁但係呢場波都會大手交易，伯明翰城就輸2-3俾列斯聯啦。OK， 咁而另外一場波啦，咁呢一場波咧就係德甲嚟嘅，法蘭克福主場對慕遜加柏啊！哇，法蘭克福嘅狀態認真唔掂，即係啦，咁梗係咩啦？係啊，法蘭克福獎啊！咁我哋就梗係繼續食法蘭克福獎。咁法蘭克福1-2輸俾慕遜加柏，1-2啊，1-2。好啦，咁我哋今次咧就提供個波膽咧，就係呢9場啦。咁歡迎大家咧都留言俾我哋啦，睇下你哋嘅意見係點樣啦。可以配多一次。切勿沉，你好煩我哋呢個好重要，唔好怪我哋沉。重要嘅事講3次。咁同埋咧就下個禮拜咧，大家都忙啦，要拜年啦，有好多啲慶祝活動啦，咁所以就可能會暫停一集，但係咧我哋都盡量咧就同樣時間，我哋都會咧係出翻啲波膽推介嘅，即係乜嘢都唔講啦，乜都唔講啦，眼光乜都唔講啦，又話咩前瞻啊，又話乜嘢即係曲波桑我哋都唔講啦。就咁就出個波膽推介俾你，都會多嘅。幾句啦，新年快樂啊！咁我哋呢度咧就係啊，同大家係拜個早年，祝大家咧就係波運亨通啦，波運亨通啦，同埋咧日出入平安啦，萬事勝意啦，龍馬精神，如意吉祥，樣樣都好。OK，咁多謝你哋咧係對我哋嘅支持，同埋都唔好嫌我哋沉啦。請你哋多啲俾 like 啦、share 啦、comment 啦，同埋 subscribe。好，多謝晒，咁我哋下集見，拜拜。